咪打包埋嘅，冇得坐喺食嘅。有，佢可以倒落嚟嘅，咁啱佢包好咗咪直頭落咯。即係黑色嘅喎。你蒜頭嚟嘅，葱頭嚟嘅買呢啲咩？我嗰度有得賣嘅，食過嘅。你食冇？跟住你叫咩食？冇啊，煮豬肉鬼同埋一個手工條。你頭先咪又嗌咗嘅？大包。OK，嚟入去啊！入去啊！包。呢個咪以前我哋食開細罐裝啊！切咗嘅咪咩？冇啊！花蘿蔔刀自己切啫嘛。誒，個花生糖啊，即係花生餅啊！攞行人㗎啦，同嗰個哇個滋味好重。叫你望過去望，我都買一盒啦，我都幫我攞10幾埋，呢度啊，呢個喎，夠高喎，嗰度咧，合唔合啊？對啊！阿姐喺邊度？係咯。好肉緊啊！即係我攞一盒冇呢個，我嚟。